解今日咁多人死嘅？老仔食飯啦！啊，嚟啊！趁熱啦，畫埋呢少少啊，1分鐘，1分鐘。啊！喂，我係啊，係聽日晏晝，係得，冇問題，係明白，係咁我聽日我帶齊嘢上嚟慢慢食啊，係啦，咁啊請問你地址喺邊咧？係 IFC， 係知嘅，啊觀塘 IFC。唔係，都知嘅。啊，104室就至到108室啦。係，咁啊用106嗰個門，好，係得清楚，完全啊，係，唔該。Julia。瀨嘢真係喂阿 Julia， 係啦，我見個櫃桶得返1 set 胸圍底褲，唔知係咪尋晚有個變態佬睺我哋瞓着入嚟偷剩1 set 咧，仲要係我中意嗰 set。
唔得啊 ，Julia 唔中意我咁輕佻。Julia， 耽誤你幾分鐘得嘛？係啊，好抱歉，昨天晚上我錯過咗我哋嘅大日子，但係因為今日係我非常重要嘅日子啊嘛。喂，今日呢個日子係會改變我嘅事業，改變我嘅命運，得啊咁樣。喂 ，Julia，sorry 咯。喂，我搬咗屋啊，安定打俾你啊。你都好準備去建出版社啦。啊？人哋點知我去建出版社嘅？聽到啲啊，估啲咁。哇！你成日都係咁樣，高胃氣。記住食啲嘢啊，先去見人啊。啲胃氣向上谷咧，你係喎；向下谷咧就兩都唔係咁好啦。喂，呢度收得唔係好好，遲啲打俾你啊，拜。棉花雞。一籠一籠。哦，好啊好啊，等一陣啊嚇。哇，好熱㗎！嗱，我唔該。喂，呢個我㗎。哎呀，唔好意思啊。支張先係我嘅。好啊好啊，唔該。哇！啲棉花雞幾靚喎，係啊係啊阿姐整碟。啊，好啦，嗱，哇，好似有欣單嚟。嗱，唔該啊。啊，個魚肚幾好味。啊，所以話你成日條條揈通街走，平時又唔睇多兩本書。呢度邊有魚肚俾你食啊？咁矜貴啊！嗰啲豬皮嚟㗎呀！魚皮嚟嘅。啊，食棉花雞咧就係為咗食個火腿啦。食火腿，你不如去隔離茶餐廳啊，食個火腿扒啊！嚟飲茶叫個棉花雞，淨係食個火腿咁切到。我叫你唔食其他嘢咩？我梗係食嚿火腿先㗎嘛。講咁話都 get 唔到我啲意思。啲棉花雞嗰嚿雞咧，好明顯就係尋日啲餸尾嚟嘅。呢嚿魚肚咧就係豬皮，嗱食火腿咧就最實在啦，係咪細路？係嘅係嘅。你錯啦，棉花雞嘅精華咧就個魚肚度，個魚肚咧就係海綿體嚟嘅，就索晒咧嗰啲火腿同埋嗰啲雞汁嘅精華。如果唔係點叫棉花雞啫？細路，你話我講你有冇道理啊？又有㗎啦，又有。都話唔係魚肚咯，係豬皮啊！細路，你話係豬皮定係魚肚先？講啊！總之係海綿體啦，大家開心啦。你無非想索嘢啫，不如擺個海綿落去啊，索晒啲汁啊，又食海綿一笨，費事你狗噏。啊，食你個海綿體啊！火腿啊，豬頭！食你個海綿體啊！嗱，我嚴峻警告你嚇，咩啊你唔好糟質我嚿海綿體嚇！買佢！係你糟質我嚿火腿先嘅，同我食咗佢，仲有唔准屙乜出嚟！棉花雞啊！我冇所謂，我兜埋你。你去邊啊？翻工啊，九龍殯儀館。唔到禮啊？哎，唔係，我唔知幾尊敬你啊！你唔止為人民服務，仲為鬼魂服務。哎，九龍殯儀館先。你好，我揾陳總編嘅。跟我入啦。你就係陸仔啊？係啊。你就係阿陳總編啊？
你好啊，總編輯啊，呢度咧有我份漫畫作品，當然唔少得啦，有我嘅故事大綱啦，我準備咗中文繁體版啦，中文簡體版，當然照顧亞洲朋友嘅需要，都有日文版、韓文版，仲有英文版。以備我哋將來咧進軍荷里活之用。喂，我睇嘢好慢㗎。唔緊要啊，我講嘢好快㗎。咁你講啦。我講㗎喎。講。呢個係一個開頭光茫茫，後尾黑壓壓嘅故事。講。呢個係一個開頭光茫茫，後尾黑壓壓嘅故事，係一個關於人生無常嘅故事，所以人真係要買保險㗎。何太啊，咁你先生好不幸就過咗身啦。不過好幸運地，佢咧買咗我哋公司嘅人壽保險喎。之但係又好不幸地跟開佢嗰位同事，即係阿關生咧，佢上個星期都過咗身啦。不過咧，而家有我負責跟你個 file 咧，你可以好放心噶。我睇下，李先生嘅身故賠償出咗啦。媽咪係100萬啊！係啊，一個有計劃嘅丈夫，就算已經唔喺度，都可以高度顯示出人壽保險嘅好處，令到一件不幸嘅事都冇咁不幸咯。我老公一向都係唔中意啲保險佬噶，除咗關先生真係幫我好多嘅。關先生點死㗎？佢係俾一棵病死嘅樹砸死嘅。所以話咧，人生幾咁無常啊！唯一有常嘅就係人難免一死，除咗買保險咯，買保險就一定會贏噶啦。咁關先生都幫我哋贏咗好多，啲好人真係死得早噶，好似我老公咁，佢冇朋友噶，每年生日淨係得關先生記得，關先生一定會寄張生日卡俾我老公，真係好有心。其實我覺得關生佢做得好啲咯。如果佢叫你先生買份大啲嘅保險啊，咁你老公咪死得仲有價值。以後我哋兩個就相依為命噶啦。兩母子相依為命就更加要靠保險啦。你叫我買保險？我係叫你兩個都要買保險啊！萬一你有啲咩事，咁你個仔都有個依靠嘛。咁萬一佢有啲咩事，你都仲有張支票。所以小朋友嘅意外人壽你一定要考慮啦。家打開報紙，幾多意外都係同小朋友有關啊！咩飲錯強水啊、洗頭水啊、3聚氰胺奶啊、打機打到猝死啊、俾道門棒斷手指啊、俾接台夾爆個頭、俾尖鉛筆篤盲隻眼，仲有啊，俾窗簾繩勒死啊！所以話咧，人生幾咁無常啊！你睇下嗰個男人跌咗張1000蚊紙啦，幾唔好彩啊！嗱，嗰個好彩啦，佢有錢執啊嘛。
你睇下佢，連條命都唔要啊，撲出去執張銀紙。不過今日我哋重點咧係人生無常。嗱，何太，大難不死，必有開支啊！咩事啊？喂，家姐，不如今晚嚟我屋企食團年飯啦。好好啊，不過我而家唔講得住啊。喂，講埋呢句啊！你今日有冇睇一周刊啊？封面嗰個港男咧，我識㗎。呢啲嘢一陣先講啦。哇，你又換車啊？我諗得好清楚先至買㗎。個臭氧層而家都穿咗個窿啦。係啊。架車好環保㗎。咁你架舊車咧？攞咗去劏咯。你架車咁新，你攞去劏，你仲話好環保？張太都係揸呢架車㗎。邊個張太？學友嘅太太啊，車行個經紀話知㗎。係啊。喂，喂，你收唔到我短信咩？做咩唔覆我啊？我今日約咗人啊。約咩人啊？去邊度啊？做咩啊？今日食團年飯啊！有咩緊要得過食團年飯先？係啦。喂，而家 test 埋你個妹嘅地址俾我，食住等下，記住食住等啊吓。拜拜。哇，架車都幾靜㗎喎，連姐夫把聲都聽到啊！哦，係啊，我攞咗啲利是封俾你。你公司嗰啲啊？係啊，你而家人哋老婆嚟噶啦，有啲嘢要自動自覺，做得足啲，冇再好似做女嗰陣時咁啊，乜都要人照顧周到。咦？我覺得都係冇啱喎。點解？佢唔派利是嘅咩？我想擁有我老公個姓嗰啲利是封喎。你知啦，我好難先至嫁到個好老公，仲跟埋佢姓，佢仲係牙醫，又有啲錢。又幾靚仔喎，我唔使做喎，真係寄生收到噶嘛。唉，我真係好感謝上天俾咗個咁有錢嘅老公我啊。唉，唔要算數，俾翻我。我要，我乜嘢唔要啫？我用你呢啲嚟入啲少過100蚊嗰啲利是，然之後多過100蚊嗰啲，咪用翻我老公個姓嗰啲咯。咁人哋都一樣知道我係大面額嘅啫。係啊。我屋企咯，我啱啱搬嚟噶。Surprise！ 點啊？得唔得啊？哇！得啊！好得啊！哇！咪住先，買咗家居保險未先？梗係留翻同你買啦，我要孝順家姐你啊嘛。如果唔係你供我讀書，我點會喺大學識到我做呢個牙醫嘅老公啊？其實我聽日帶我幫我食飯，幾開心。係阿爸同阿媽唔識諗啫嘛，成日攞我老公嚟同我老公比。家姐，我老公今日好靚仔啊！哎呀，老婆都話生嘢擺喺下面，熟嘢擺喺上面咯。咁你幫我擺翻好啊，唔該。
老婆啲嘢食搞掂嘅喎，隨時食得喎。咁係姐夫啊。OK。舒唔舒服啊，老婆？低啲啊。係啦，喺呢度啦。我哋兩個搞咩啊？我哋有長輩喺度，唔做呢啲。係喎。我哋屋企嗰份家居保險，記住益家姐喎。係啊，我今日俾咗個 patient 啊。好，做多份啊。我而家唔得閒聽你電話，如果唔使我覆嘅，就唔好留言啦。係阿爸同阿媽唔識諗啫嘛，成日攞我老公嚟同佢老公比。你家姐咁耐嘅？等我睇下先。家姐，你冇事啊嘛？就出嚟啦！老婆，你家姐咩事？我家姐唔開心啊！你一間出去買字時候，等我同佢傾下啦。你話冇嘢咁耐㗎？嘿，老婆，啱啱好冇晒頭抽啊！咁你仲快啲去買？遵命，老婆大人。等我去買，橫掂我有嘢要買。嗱，我同你講啊，你記住睇實我家姐啊！我呢世人得一個家姐㗎咋。哦。喂，等下先，一齊過嚟。嗱，一成兩姊妹，我借埋條尾巾俾你啊！嗱，你試下拎住佢出去行個圈，睇係咪好多人袋住你？到時候你啲自信心翻晒嚟啊！唔使啦，我啲嘢喺晒袋入邊嘛。唉，你將啲嘢拎過嚟咪得咯。我都話唔使啦。成個袋貨佢唔係得咯。得啦。快啲睇住我家姐啊！咦，係咪呢隻啊？唔該，姐姐。Sorry。個女仔幾靚我。呢隻係你阿妹用開嗰隻。我唔係講頭先嗰個，我係話嗰日喺中環見到同你食 lunch 嗰個。不過我唔會講俾我妹聽嘅，佢自己覺得自己係活喺美夢入面噶嘛。家姐，你真係一個好家姐。你都想去繼續發夢喎？
最緊要唔好俾佢知啊！我就冇得活喺美夢入面啦。不過我都好想坐喺環保豪華房車入面喎。我邊有咁多閒錢啊？你幫人剝多幾隻牙，咪多啲閒錢咯。喂，你去攞車先啦，我喺前面嗰個垃圾桶等你。哦。搶嘢啊！搶嘢啊！唔該。喂！黐線你，幫我執翻個袋先啊！得啊，我好驚啊！你自己拎啊！個袋你老婆㗎。哥仔有冇事啊？你個袋都喺入面喎。小姐，小姐，個袋我㗎，佢個袋我㗎。係，我喺。哎呀，咁你快啲飲杯嘢定驚先啊！唔該，老婆。子子，唔該，你都係，唔該。姐夫嚟啦！等我嚟。喂 ，hello， 你好，新年快樂，新年快樂。哇！使唔使大到咁啊？要㗎。啊！使乜除鞋啊？哦，冇所謂，你中意得㗎啦。過嚟坐。喂，肥仔。喂，點啊，姐夫？喂，嗰啲部貴嘢嚟喎。姐夫你識貨啊？呢套嘢係幾貴嘅。喂，有冇夏韶聲啊、蔡琴啊嗰啲啊？菜又有得食，你過嚟食飯先啦。玩食字添啊！好嘢。點啊，妹？好耐冇見啦喎！哇，睇你個頭最少7、3粒鐘啦，成個貴婦咁。貴婦啊！老婆 call 你幾次啦，唔聽電話，去邊度啊你？細啖先。成陣走財啊你，又去跳舞啊？唉，姐夫坐低先啦，我哋咁難得一家人喺我老公買嘅呢間大屋，梗係開開心心食團年飯噶啦嘛。係咯，姐夫，混個帳先啦。好啊，老婆，我幫你混啦。我最知你中意咩，唔中意咩嘅。咁你明知我唔中意你，仲去跳舞？啊，家姐，不如我錄啲你最中意嘅芝士腸同埋芝士丸你啊！哇，芝士腸好肥噶喎，芝士丸都好肥噶。老婆，你都好肥噶啦。即係老婆，即係有啲人肥咧就好睇啲，有啲人瘦好睇。我就覺得你肥好睇啲嘅，所以食多啲，盡食信安吧，食。姐夫，不如我錄啲肥牛俾你食啊！老婆又肥又老喎。收聲你，咁你去我哋食嘢。我哋食嘢。我哋呢度唔係俾你掌我嘴嘅。哇！你哋兩公婆耍把槍，唔好擺喺心裏面啦。唔擺喺心裏面擺邊度啊？擺粒芝士丸裏邊好唔好啊？其實我就已經好肚餓噶啦，不如大家食嘢先啦，好唔好？一句講晒，如果佢唔同我 say sorry，我而家即刻走，我就即刻走。我點解要同你 say sorry 啊？我正話同成班僆模飲酒跳舞都不知幾開心，而家我同你班老模喺度霎下，我都冇所謂啦。係啊，我飲酒跳舞係唔啱啊，但你都唔使我妹同我妹夫面前落面係嘛？我就係最憎你，明知我唔中意你，仲要跳舞。咁你個明知我唔中意同你屋企人食飯，我又嚟。我哋屋企人有咩問題啫？喂，係你同我講你個妹啊，同個妹夫啊。
我搞咩啊？你打家姐！喂，打女人唔係男人所為喎。冇打人咪咯，喺度。好痛啊！你打我老公！喂，好啦，喂，好喂，嗱，我還錯啦，我還錯啦。我打你啊！搞到人哋家嘈翻你細佬！啲人最想得你嘅死婆啊你！你掟我！掟我！你食咗啦！我家姐，你死過你！哎呀！你埋咧！我捅死你啊！驚你！捅死你啊！我最驚人之前咁掟我頭啊！環保車啊！老婆，咩事啊？你冇嘢嘛？你想淋我啊？你心知肚明啦！你做咩淋我家姐啊？佢勒索我喎。咁你做咩勒索我老公啊？佢出邊有女人啊！你仲懵盛盛？咁你出邊做咩有女人啊？係咪我唔夠好？你食冇嗨翻仲多謝我？你唔係人嚟㗎！你先唔係人啊！我老婆，我老實同你講，我平時已經喺人哋面前做足戲俾足面你㗎啦。我今日仲喺你家姐、你姐夫呢啲咁嘅茄喱啡面前做足晒戲，你仲想我點啊？你講咩啊？你知唔知你講咩啊？我梗係知我講咩啦，我倒轉講多次都得啊，八婆！你鬧我八婆，咁你又娶我？係你呃我娶你㗎。結婚之前講到自己幾大體，結咗婚我淨係知你有幾大使，一日到黑買車，為咗你我買少咗幾多套喇叭。結婚嗰陣時係你老豆老母謀我，結咗婚啦，你謀我。而家我想離婚啦，就你家姐謀我，家都係賊，冚家賊，冚家鏟啊！慘啊！憎死你啦！鬧我把啊！鬧我啊！鬧！慘啊！瓜散啊！我而家係作為緊急醫生，我真係冚家鏟啊！痛啊！你即刻去醫院！唔好喐我嘅筷子！唔好喐我嘅筷子啊！贏咗場交，輸咗個家。妹夫悔不當初咁一個人坐喺間屋嗰度。我估仔可唔可以有人死啊？得，咁你想死邊個啊？總之搵個人死啦，商業啲啊嘛。咁啊，不如呢個 ending 係咪商業啲咧？總之越死得人多就越商業。得，我死埋都得。我同大老闆傾下，再 call 你啊！多謝。
999報案中心。喂，警察，救亡！好高，咁啊，跌啲嘢落嚟啊！有啲腐蝕性液體咁啊，剪中咗好多人咁啊，一撇撇啊，地下都一撇撇。先生，請問你而家位置喺邊 IFC 啦，唔係中環，觀塘。觀塘IFC。先生，你知唔知打電話嚟報案中心玩電話咧，係可以 charge 你報假案嘅。仲有999報案中心係要嚟救命，唔係要嚟玩嘅。我唔係開玩笑喎，喂，我而家見義勇為喎，係良好市民嚟㗎。我6歲我加入少年警訊啊，我每一集少年警訊我都錄低㗎喎。喂，你而家誣蔑我報假案，又唔係我受傷，又唔係我屋企人受傷，我肯抽時間嚟報警。借個電話嚟啊！電話咯，先生借個電話嚟報警啊！我就同999講緊，我而家俾個傷者直接同你講啊！喂，係咪警察啊？唔該晒，唔該晒你啊！搭車嚟緊㗎啦，唔使客氣，唔使客氣。拜拜。你唔係報得警察嘅咩？你男人老狗唔使啦啩？你都錄口供㗎？咁煩嘅咩？同你電話報警，一 check 就知㗎啦。喂，唔好走啦！我唔知啊，乜嘢我都唔知啊！喂。喂，個鹿仔啊！你邊位揾佢啊？我係玲玲啊，小學同學啊。玲玲，你真係好彩啊！你遲10秒打嚟，我聽唔到你電話。冇咩事啊嘛。冇。冇事咁，你記住今晚嚟飲咯喎。咁多年冇見，我結婚，你冇藉口唔嚟㗎係嘛？你嚟睇下我有冇嫁錯老公啊嘛？得，一定嚟。我而家化妝，唔同你講住啦，今晚見啦。好，今晚見。記住即刻同我 cut 咗張卡，咁啊記住喺張單嗰度寫明咧，我部電話已經唔見咗噶啦。搞掂啦，呢部你新電話，張卡咧入咗裏邊噶啦。你嘅新電話號碼咧，記住啦，64897123，1個鐘頭後用得噶啦。哇，要成個鐘噶？可唔可以借個電話嚟打打先？有新電話，梗係要話俾女朋友知先啦。我有女朋友噶啦。我而家唔得閒噃，可以嘅話就講得兩聲啦。喂 ，Julia， 冇，啱啱換咗個新電話，諗住同你新。留言信箱已滿。唔該，特單。唔該師傅，九龍城鴛鴦酒樓。喂，陳總編啊？係啊，我係陸仔啊。係啊，我仲等緊你消息噶。想同你講聲咧，我唔見咗個電話。咁啊，而家新電話號碼咧就係6489就7123。
2、3，係啦。咁一陣咧，我用短信就發一次俾你啦。唔該晒，唔該晒。今日下午4時左右，喺觀塘區有人從高空擲下腐蝕性液體，在場有20多名路人被濺中。警方現正喺現場一帶嘅大廈進行逐家逐戶調查，暫時未有拘捕任何人。警方呼籲知情嘅市民打舉報熱線87654321。此外，喺呢宗案件當中，一名被硬物擊中頭部嘅男傷者不幸被趕至現場嘅救傷車撞到，捲入車底，即時死亡。今晨，九龍城一間茶樓發生兇殺案，2名男子因為一碟棉花雞引起爭執，其中一名男子被人用硬物重擊頭部致死。警方現正扣留一名男子協助調查。係啊，都得。我師傅啊，我喺度落算啦。好，多謝58。60唔使找。多謝。搬咩啫？搬佢死啊！做乜嚇我車？問你咪趕住死啊！咪趕住死啊！喂，阿哥仔，你食煙都算啦，當街睇鹹書都算啦，除咗件校服先啊嘛。喂，叉事啊？老公。喂。喂，你哋打茄輪都算啦，你唔好真係當街猜佢 breast 啊嘛，大佬啊，街嚟㗎。你叉事咩？喂，得，依家上嚟。唔該埋少少啊，咁多位，唔該。唔好意思，呢兩位啱啱遮咗你哋，麻煩你企出嚟呢度。冇，企翻入去，錄像嚟咁咪要喐噶嘛 ，action 你哋先行出嚟，好冇？唔該你企呢度啊。佢企㗎。小姐，係啦，你唔同佢企嘛 ，action 你先好走，前面嗰排可以企起身先，係啦，1、2、3 roll 機，大家先坐低下 ，action， 走啦。買咩酒啊？勞民傷財。啲新郎哥話啲賓客嗌蟹柳杯麵就又唔嗌，嗌蟹肉伊麵就賣晒喎。冇錢就唔好結啦，得閒上下東莞，攬住個北妹，嘆住杯南妹，日日操老婆，你話幾 happy 啊？冇緊要，嚟到我 take two， 斟俾佢啊！你估佢哋覺得幾耐啊？我揾高人批過佢哋噶啦，佢哋不出7則40嗰日就會離婚嘅。邊個高人？姓高名人。咁呢個又唔同呢
個廠，咁點啊？咁不如佢哋坐住家席咯。歡迎。我係新娘小學同學。簽個名啦。小學同學9號台。少少心意，咁啊俾對新人嘅。cut！唔好意思啊，巴打，頭先撈唔切機，你嚟多個唔該。Action！少少心意，俾一對新人嘅。喂，講幾句恭賀説話，點解唔甩？祝你哋年年有今日，歲歲有今朝。衰仔，正話帶咗去玩，叫你安停咯。而家唔出到最後一步啊，你都唔出聲。不如好似上次咁咯。唔要啊，佢死得半度。點解唔係我啊？恭喜！喂，多謝。我係你老婆小學同學陸仔啊。哦，喂，多謝上面，喂，飲多杯啊。繼續講啊，當我唔喺度得㗎啦，自然啲。你好嘢啊，你真係。我以前想請你老婆飲支維他奶啊。我上咗6年都埋唔到身啊。咁大鑊啊！好嘢啊！係咧，你老婆咧？哦，佢見攰，又要換衫，又要補妝。歡迎，男家定女家㗎？我新郎哥前女友，你話男家定女家？一陣再見佢嘛。好。新郎哥，真係恭喜晒！等拍我媽嗰邊先。我又唔嚟嘅，點解喺度嘅？係咪好 surprise 咧？你唔記得咗啦？你話佢會娶我㗎。不如砌翻幾圈先啊！我知我爭啲咩。小姐，請問着開咩 size 嘅咧？36D。你話 D 定係 C 話？喂，你快啲攞個 G 俾呢位 Miss 啦。G？係啊，其實如果帶 G 嘅咧，嗰啲配套就更加好。你點睇啊？海綿缽仔糕，佢價錢咧比較 cheap 少少，咁夏天嚟講，我覺得比較焗身啲。所以咧，有啲客人咧就花多少少錢，唔怕貴，買呢一個 Second Pad。咁即係咩啊？直袋咯，定係隆胸嗰啲啊？你揸下。真係好有手感。係啊，嗱，着 T 恤啊、恤衫嘅咧，可以用呢個滿月型；如果開領嘅咧，可以用呢個半月型；如果係 low cut 嘅咧，可以用呢個新月型。加上做緊 promotion，如果你買一盒咧，3個類型都有晒，適合你任何場合啦、任何日子啦，同埋任何人嘅平頭品足，包你啲自信心翻晒嚟。等我800支俾你啊！打開晒佢。你有冇覺得我今日有啲咩唔同？個妝好濃。望低啲。介紹個朋友你識。陸仔。Marietta。一場相識，兩個打翻鋪牌先嚟不如啊嘛。兩個點樣打翻鋪牌啊？一個人冇牌砌啊！我揾咗2隻腳俾你高興。得，我即刻幫你揾啲隻腳。你唔使啦。好啦，仲唔過嚟同我打？驚又輸俾我啊！講咩啊，六寶？驚啊！係咧，各位做盛行嘅咧，關打牌咩事？哦，小弟搞藝術嘅，
咁啊，都幾喜歡同各路英雄打交道咁樣啊！我做導遊嘅。Hong Kong 靠路 ，We love Hong Kong，We love Hong Kong。我教跳舞嘅。歪腳趾，呢腳趾，十隻花，海大聲。我做護士，喺整容診所度做。好驚喎！唔使驚，呢啲 Botox 針個個人都係咁打㗎啦。唔係啊，我好驚出邊啲狗仔隊啊，真點出去啊？張太，呢個你放心啦，我有計。瞓低，打支針先。係咪真係唔認得㗎？誒，戴埋呢個假髮就唔認得㗎啦。包冇人認得啊！我帶你行。哇，你份工都幾僻下喎，我咪睇到好多人性弱點咯。呢個我卡片嚟嘅，我換咗個電話。呢個咧就係新電話，得閒出嚟飲下茶啊，咁啊刺激下我啲創作靈感都好啊。邊個打色啊？我到你冇牌啦，做咩？揾朋友啊？唔係，我見阿新娘換衫換咁耐嘅，我啲小學同學都唔見晒人嘅。小學同學個個都變晒樣啦，咁易認咩？哈！自摸雙辣，哈！咁快自摸都唔知係咪啲古惑仔出千？你講咩啊？咩啊？你不嬲用我啲陰濕招噶啦！嗰時 Angelina Baby 咪你叫走咯。你講啊！你食我嗰陣時係咪諗住佢啊？邊個佢啊？做乜嘢啊你？綠寶話你成日匿喺指甲睇佢㗎。喂，呢本嘢唔係我嘅喎 ，Angelina Baby。綠寶。多口文句啊！邊位係 Angelina Baby 啊？咪就係叫走新郎哥嗰個咯。Peter，你係咪娶我啫？有啲嘢俾你。你連貼都印好啦。睇啫。Angelina and Peter， 你同個八婆結婚啊？點解會咁㗎？冇計，有做。你唔係話佢落咗㗎啦咩？係，但係又有翻什麼？點會咁㗎？衰啊你！哇！你哋啲關係真係錯綜複雜嘅，唔係虛線就係實線啦。哇！小姐，呢啲係表面上懶好心，實質係害你。喂，你講咩啊？打牌搭人膊頭喎，嘢可以亂拍，說話唔可以亂講啊！雖然你我素未平生，但係我好能夠體會你嘅傷感嘅。事關小弟今朝都俾女朋友飛咗，呢度有包紙巾，希望幫到你手。能夠帶紙巾嘅男仔真係好體貼。你女朋友唔識貨，你女朋友走寶。喂，你嗰邊踩場踩成點啊？我都未見到個八婆，我而家踩咗落張麻雀台嗰度。講翻你嗰筆啊，我有個好細心嘅好男仔介紹俾你，你等啦。唔係啊？佢唔要俾我啊！佢怕醜啊！我轉頭 send 佢個電話俾你，佢係帶紙巾夠細心，唔係啊？咪玩嘢啦！我唔同你講住啦，我要打牌減壓啦，拜拜。拜拜。
落啤半，一雙一對真係眼冤啊！咁咪做對互咯。你攞景定贈慶啊？我就偏唔做對互。喂，你夠薑咪拆散佢咯。拆散你！你碰過？拆散你！通男。你唔係嘅話，你喺人生最悲傷嘅時候，你叫大四喜，你係咪夾埋啲衰人嚟玩我㗎？冇咁嘅事，冇咁嘅事，冇咁嘅事。何必學？佢係咪叫大四喜啊？係唔係？喂，你哋問我已經唔啱噶啦，我再答你咪更加錯。喂，呢位哥仔，你等陣間，如果有人打番子出嚟，你嗌食糊，記得嗌大聲啲、清楚啲，望住呢度，記住笑啊！笑啊！唔好諗啦，拆開就拆啦。拆散你！喂，你咁多事啊你？拆啦！喂，而家你打定我打？邊位打緊呢？我打，拆散你！再拆啦！拆散你！喂，而家你打定佢打？打緊呢？老婆，我唔拆啦，七筒。後兜七同咁蠱惑？吓，出沖啊我，不過好彩雞糊啫。你錯啦，呢度一台花加一隻正花，三番。又輸啦！其實咧，我啲紙巾咧俾你用晒㗎啦。又或者使唔使離開呢個傷心地？係咯，你仲留喺度做咩啫？何必俾人喺你傷口上面撒鹽呢？我嚟呢度係做嘢㗎。做咩？你熄咗部機，我話俾你哋聽。好，我唔錄。你哋知唔知呢支係咩啊？咩啊？肉毒桿菌。個名咁毒嘅。亦都即係 Botox，即係整容診所幫人哋瘦面同埋去皺紋。即係你打嗰啲啊？差唔多，不過咧呢一樽係經過提煉高純度嘅肉毒桿菌，如果食咗入肚係絕對可以殺人於無形。不過我依家就煩緊，究竟應該將佢落喺第幾道菜，先至唔會傷及到啲小朋友。據我經驗咧，啲小朋友食完魚翅就周圍走噶啦。你唔可以咁做噶。點解啊？知唔知呢支乜嘢嚟噶？咪可樂咯。梗係唔係啦，呢支可樂尋晚已經俾我飲晒。呢支經典嘅可樂樽裏面存放咗高度嘅易燃液體。咁勁，有冇學名啊？你識乜嘢啊？你 chemistry 都肥佬，你淨係識得勾勻條女嘅啫。Angelina Baby 啊！一陣間，你哋揾個安全嘅地方企埋一邊。你啊，記住拍得我型仔啲啊！好有。好多謝咁多位來賓俾面出席，大家飲多杯。各位來賓，我係 Angelina Baby。
係潑你冷水啊，但係我覺得你係蠢喎。我影到你幾型仔都冇用嘅，你自己睇唔翻。不嬲都係咁啊，諗嘢咧係幼稚 level 嘅啫。你睇下我啦，希望大家今晚飲多杯。好，我哋恭喜晒一對新人。恭喜晒嚇！OK，ladies and gentlemen， 細蚊仔and大人，我哋一齊睇下一對新人嘅浪漫史先。去片。唔係新郎哥嚟㗎。Baby，正啊！你哋兩個一陣間乜都唔好同我做，我 Marietta 要做嘅嘢，冇人可以阻到我。你咁樣監生殺死晒啲觀眾，冇人睇我心情咯。你嗰個齋害人，你嗰個齋害自己，我嗰個又害人又害己啊！梗係揀我殺傷力嗰個強啲啦，啊！阿哥哥，你快啲講句公道說話。你搞埋晒啲生化戰、塗炭生靈，你又戇誇誇自己攞苦嚟辛，最衰就係你非法強迫他人分享你啲淫褻影片，缺德舊橋，天怒人怨。阿陸象哥哥，阿鄭文聲啊，點解你口袋嗰支筆咧有盞燈咁得意喎？你偷拍我哋，喂，放手！我有晒你三個啲罪證啊！你三個全部住埋同一條街啊！撲啊！你夠膽再撲多次？我唔撲啊！你睇下邊個撲啊！上邊拍幾條火燭啊！係咪踢狗啊？喂，六仔，你邊位啊？我哋唔影啦，而家你上面走落嚟嘅。哎呀，我唔知啊！恭喜晒！生多個啊！我而家唔得閒噃，可以嘅話就講得兩聲啦。Julia，我啊，我唔知點解今日咁黑啊，去到邊都有衰嘢嘅，我可能開始行衰運啊。其實你走得真係好啱 timing啊，我唔想累你啊。Anyway， 祝你幸福。Julia， 喂，陳總編，喂，你即刻嚟藝情夜總會，夜總會，卡拉 OK 啊，唔係卡拉 OK 定夜總會啊？嘿，係藝情卡拉 OK 夜總會 ，OK， 老細等緊你啊！哦，即到。一時錯你當老闆，我呢排好 down 啊！我媽媽病咗，我妹妹又要交學費。尋啊，有個老闆話要包我3個月，但係我就最唔捨得你，所以仲喺度諗緊。嗱，一陣間你就同你個客講，你好單，阿媽病咗，細妹冇錢交學費。尋日個老細同你講咧，話想包你3個月，但係你又最唔捨得佢，所以咧就仲諗緊。OK？興奮的靠打拼，太會老細張台呢邊啊！
有冇聽我唱歌啊？哥，唱得好好啊！哎，當然好聽。打開啊！打開，老細，老細，老細，係點啊？呢個就係嗰個公仔佬啊！啊，老細，你好。啊，你就係公仔佬係嘛？我生得幾卡通個樣。喂，今晚想點醉啊？白蘭地、紅酒、女人啊，草啊乜都得噶，隨便你噏啦吓。老細問你想點醉啊？老細，咁樣就聽埋個古仔先醉咁啊，得唔得咧？得，喂，陳仔學嘢啦，呢啲咁啊叫專業啦。有冇酒俾我啊？多謝老細，飲啦！多謝。咁啊，老細唔介意咁我開始喎。講一講呢個故事咧係一個原本唔應該死人，但係最後死咗好多人嘅故事。啊，呢個故事咧一開頭係光茫茫，後尾就黑壓壓。啊，呢個故事講4種人。第一種啊，以為自己好幸福，其實懵盛盛。啊，第二種幸福，因為佢懵盛盛。第三種身在福中不知福啊！第四種佢唔知自己幸福定唔幸福，因為佢都冇諗。咁啊完㗎，好笑啊！好笑啊！好笑啊！得唔得啊？得，好得。得，聽日嚟翻工。嗱，將你個古仔咧寫成漫畫，再拍埋卡通片都仲得啊，係嘛？多謝老細。咁啦，喂，有啊，乾啦，嚟乾，乾啦。哇！睇住啊！喂！喂 ，Julia， 好開心啊 ！Yes， 可以出書啦！喂，做乜唔回應啊？你做乜唔睬我？你唔高興啊？但係我而家嗨爆啊！我出書啊！但係其實我唔係好開心，冇咗你。喂 ，sorry man， 喂，頭先坐過嗰張台㗎。後尾。
女姐，打叫龍女姐，龍女姐，你哋都叫聲過兒哥啦。過兒哥，彈開。自己搵位坐啦。飲返杯先。你噶嗬？係啊。你啲花浪好翻未啊？好翻，邊有啊？即係揾交嗌啊！我依家喺度刮緊你個契家佬啊！都話冇咯。冇咁當初做咩趕我出門口啊？我講咗1000次啦，我更年期啊嘛。多嚟講啊！啊，咁多年啦，都冇同人咩過啊！我今晚咧要同你猜翻版。開菜啊，二九九啊，包皮包啊，又嚟，開門開啊，又嚟，包皮包啊，飲。係包煙你噶，成包落去啊！頭先唔該晒。唔該咩啊？你讚我個古仔啊！係好嘅嘢我就會話好。第時我有啲故事會有個角色用你個名，你又知我叫咩名？方美芳。我有啲嘢想同你講，可唔可以去個靜啲嘅地方？喂，有咩講先？講咩話？我諗住揾個俾機會我啲嘅地方傾偈喎。咁點樣啊？喂，咩？我真係諗住傾偈嘅啫喎，喂！究竟係講事啊？點樣啊？你想講咩啊？原本係有嘢想講，但係未諗到嗰個重點。咁你點寫書啊？因為我分咗心。而家諗到嘢啦。你拋咗啲咩咁 Q 嘅？方美芳，唔好喺度做啊！咁你想喺邊度做啊？哦，唔係，誤解。我意思係叫你唔好喺度返工啊！咁你有冇錢啊？好。你冇錢我唔會跟你嘅喎。不如我 send 個古仔俾你啊！即係點啊？嗱，從前有個賣火柴嘅女仔，唔係，係一個公主。但係佢唔知自己係公主啊！咁呢個公主咪返學店讀書啦，咁啊嗰啲書友咧，全部都係五湖四海、三山五岳冇個好人咁。啲老師又唔鬼理嘅，最有勇氣咧就係提佢交學費。咁啊公主好彷徨啦，即係好想揾人幫，又冇人幫到佢，直至到有一日遇到個王子。個王子好好啦，有乜嘢都肯俾佢啦，咁所以嗰個公主有乜嘢都肯俾佢啦。
但係有一日，個王子變咗青蛙，個公主咧就變咗援助交際。唔好意思啊，我唔係援助交際，我係性工作者。咁我希望性工作者係最後一晚返工，聽日做返公主。憑咩要我聽你講？哎呀，hot！我諗呢個願望都唔算過分啫。咁你有冇過分嘅願望啊？有。食埋呢包煙，戒咗佢啦。想劈你啊我！仲有人？你咩態度啊嘛，阿媽？仲有人？我講嘢。總編，你慢慢啦，我翻去開工啊。咁你想點啊？咩想點啊？咁多年嚟啊，你都冇話讓我。我冇讓你，你企到喺度啊！你唔好調轉嘢嚟講啊，反骨仔！我今日同佢計清楚條數。邊個爭邊個未知啊？一方計。嚇！各位手足，今日我過兒歌，有事要公告天下。咁多年嚟，我愛龍女姐，愛得好撚痛苦。今日龍女姐終於答應我，再嫁俾我。聽日我同佢舉辦婚禮。係啊，做乜等聽日啫？今晚啦。你有袋遮我袋，我有袋遮你有袋，大家就係兄弟姊妹啦。而我哋兩位有袋，水乳交融，我哋做細嘅，梗係歡樂今宵啦！人生好比是海上
Julia，你終於肯打俾我啦！喂，喂！個古仔可唔可以有人死啊？所以話咧，人生幾咁無常啊！死啊！喂？食飯啦1分鐘。但係，我想個世界靚啲。咁你自己靚爆佢啦！我留喺度啊！你俾個話得事嘅人睇。棉花雞，係一籠一籠。唔使啦，都係。冇咯喎，得呢啲啫喎。就係嘅，留俾人啊嘛。哦。係啊。棉花你做乜打我車啊？我問你係咪趕住去死啊？趕啊！我老婆生錯啊！1分鐘，搵食啫，1分鐘即刻走。喂，恭喜晒，恭喜晒，大個仔咯喎！又乖阿婆望一望呢邊啊！喂，公仔。玲玲，哇！你知你瘦到我真係差啲唔認得你啊！恭喜晒，恭喜晒！多謝。新郎咧？樓下嗰層嘛。呢度陳李聯婚喎。哎呀，今日好鬼巧啊！3層樓都陳李聯婚。咁你？樓下廁所多人啊嘛，上嚟啊，用住先。快啲行啦，快啲行啦。好啦。喂，六仔，我係陳總編啊！我依家同老細喺卡拉 OK， 嗱，唔好話我冇俾機會你啊！再問你，你個姑仔肯唔肯死人先？我都係想個世界靚啲啊！方未方？我識你嘅咩？你跌咗張學生證啊？你啊你？唔該。我幾中意你套校服嘅。唔係啊，我以前喺你學校讀㗎，以前會考咧，我都有2A 4B 嘅。哦，原來學校個傳說係真嘅。唉，好多嘢都係靠自己嘅啫，你都要努力啊，唔好嘥咗自己啊！ Julia， 點解今日冇人死嘅？